好，我哋而家睇下呢一段咯喎，歐益大師寫嘅。言真窮妄，明知為學，蓋能深造自得，則左右逢其源。故越博而越弱否則越博越無頭緒，去道亦越遠矣。古人發心出家，必次第參學，由痛念生死事大，無上送出。此身不向今生度，更向何生度此身啊？所以三登九上，八成煙碎，不但其勞，念念了當大事，豈肯着相計名，尋行數密，負業攀枝，以圖之厚義哉！末世不言，名為欲計如來慧命，參如來法門，而不知痛為生死。唯積學問，廣見聞，其可登座徽主而已。謝不與菩提大心相應，雲對佛揚化，吾不信也。不與為生死心相應，雲大菩提心，猶不信也。勝負情見不忘，僅成阿修羅法界。名利眷屬，念念不忘，僅成三途摩羅種子。隨其所見所聞而起法執，不能捨棄名言習氣，不達如來說法旨趣，不知種種四識因緣，僅成泛愛雜論科佛。學問益多，害心益甚，學人益成，正法益衰。所以每一念及，未嘗不夢寐痛哭也。好，呢個呢？好，呢個就成段啦。咁首先就講開始呢一段啦。係言真窮妄之為學啊，蓋能深造自得，即左右逢源啊。咁呢個呢，呢個學佛啦，有一個重點啊，就係言真窮妄，就係話呢，成個佛學修學嘅課程呢，我哋係做咩呢？首先呢，言呢就係追求啲乜嘢呢？就係追求我哋嘅真如佛性啊！窮呢，窮盡啲乜嘢呢？就係話呢，停止我哋嘅妄想啊！所以成個目標呢，就係法銷歸自性啊！就咩？無論你持戒又好啦，學教又好啦，修止觀又好啦，甚至你係做義工修福啊，所有嘅資糧呢，都應該呢回歸到現前一念心性啊！呢一日念心性呢，就可以做兩件事。第一個呢，就係言真啦，就係對於佛性嘅追求。咁第二個呢，就係窮妄啊，就係對於妄想嘅調伏啊。咁我哋所有嘅了解呢，呢兩個呢，都係要用呢個即係呢呢個無論解行二門啊，都係要同呢個地方回歸嘅。呢個就係修行嘅根本啊。蓋能深造自得，即左右逢源啊！如果我哋咧喺一念心性裏邊咧去言真窮妄，深入去修學咧，就能夠左右逢源啊！根本能夠能夠攞得住嘅話咧，喺成個修學課程裏邊咧，先會圓融無礙。故越博而越弱啊，否則越博越無頭緒啊，去道亦遠矣。就係話咧如果我哋能夠掌握住心性啊，呢個修持功夫咧，所以我哋嘅經論就算睇得好多我哋嘅修行咧都係有個回歸處嘅即係無論咧你睇咩華嚴經啊、法華經啊、楞嚴經啊，無論你咩法門都冇關係我哋話開方便門，是真實相啊！每一個法門咧都係有一個明確嘅指歸嘅。就係咧言真窮妄，就係咧從悟道嘅角度去呢個，無論你睇咩經咧，其實就係即係從唔同嘅角度去睇呢個真理嘅啫。如果我哋唔掌握到呢個根本咧，即係越博越無頭緒啊，去道亦遠矣。就係話咧，如果我哋唔知道呢個根本嘅話咧，好似我哋睇唯識，我哋又執着住唯識；睇中觀又執着住呢個空咁樣。咁樣嘅話咧，就變咗咧，點解啲佛教咧，好似你越研究咧就越麻煩，即係越研究咧，就咧越好似越亂即係有啲人覺得
有時候好似唯識又講咁樣喎，呢個中觀又講空，唯識又講有喎，咁啊覺得好亂咁啊，即係好似之前咧偶祖都有呢個經歷啊，即係佢話做乜呢個空觀又講冇跟住咧唯識又話有咁樣咁啊最終咧其實就係後尾佢開悟嘅時候咧先發現原來咧其實所有嘅嘢咧，只不過咧係從唔同嘅角度去睇同一個真理咁啊，所以咧偶祖呢度咧就係話啦，就話如果我哋明白咗呢樣嘢嘅話咧，咁我哋無論你學咩經，即係無論你話空觀嘅經定有宗嘅經咁樣嘅話咧，你先至咧能夠咧言真窮妄咁啊先至可以對你係有修行有幫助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反而咧你越識越多咧，就咧越無頭緒就覺得越亂有時候睇得越多反而仲越亂有時候呢個經又可能叫你去淨土，跟住嗰個經又話唔係呢個所有呢個都係夢幻泡影有啲又可能又係或者去另外一個淨土咁樣或者要你生世要嚟娑婆世界聞菩薩道，即係好多個法門如果我哋唔明白唔清楚嘅話咧，咁我哋咧就會覺得好矛盾即係會好多呢個冇晒頭緒所以咧我哋要明白咧，其實咧總之咧就係最終咧個目的咧都係言真窮妄即係話咧為咗咧對追求佛道，同埋咧呢個窮妄就係調伏妄想都係咁樣嘅。咁咧呢個咧地方咧就講咗一個好重要嘅觀念就係智者大師咧喺呢個觀心法門教同觀裏邊咧，咁智者大師講教咧就講得好詳細嘅五時八教所謂講完五時八教之後咧就強調觀心觀心係咩咧？觀照現前一念心性現前嘅一念心性咧就係即空即假即中而廣泛嘅五時八教咧就係回歸到一念心性好似我哋啱啱學佛法咧，如果我哋唔從呢個心性上邊去言真窮妄，如果我哋譬如只係好似喺度做學術研究咁你學佛法咧學耐咗咧，可能仲反而仲會退心添嘅。佛法嘅修學咧有兩個方面第一個咧就係向內安住，第二個咧就係向外攀緣如果我哋一開始咧唔揾個即係唔知道呢個正確方法只係咧喺佛法上面咧你一路好似越讀越多越讀越多好似我就識呢個名相點樣解又嗰個名相點樣解即係我哋喺個名相嗰度做分別跟住咧用嗰啲名相咧就好似同人哋爭論呢個名相點樣，嗰個名相點樣喺度爭高下。咁你發現咧佛法咧就可能有好多矛盾嘅如果我哋一開始咧喺呢個心地上面去回歸就會發現咧佛法咧其實係無量無邊嘅方便就係咧只係用唔同嘅角度咧去解釋呢個佛法嘅啫咁呢兩個咧就係唔同嘅方向即係話咧你係向內去呢個觀照一係向外攀緣，呢個就係唔同方向嚟嘅。咁咧蕅益大師咧好慈悲咁樣咧就話俾我哋聽咩叫做學就係指出咧我哋學習佛法嘅方向言真窮妄，明之為學就係講到我哋佛法嘅一個根本呢個咧就係一個重點嚟嘅總之我哋學佛法咧最終就係為咗言真窮妄唔係為咗呢個學好多名相或者我睇咗好多經我識好多嘢咁講好多道理出嚟唔係咁樣嘅記得嗰陣時咧呢個星雲大師佢有喺呢個50-60歲嘅時候咧，佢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佢決定要閉關。咁佢閉關嘅時候咧，咁佢因為佢平時都好忙都唔得閒睇書就決定咧就叫即係攞呢個當時好出名嗰啲佛學學者嗰啲書走嚟睇啦閉關嘅時候跟住咧佢話咧去睇下咧，全部抌晒睇唔落去，因為佢覺得咧嗰啲學者咧。全部咧就喺呢個名相裏邊咧，就即係好似一個名相喺度拗即係喺度咧，好似呢個追啲名相嗰度慢慢喺度分別喺度爭論咁樣即係好無聊所以咧我哋話
最終咧，我哋學佛咧最緊要唔好學下咧，就變咗好似啲學者咁樣啊，即係好似咧淨喺度研究啲名相啊點樣啊嚇，我哋最終係要言真窮忘，呢個先至係最緊要嘅。咁咧第二段咧就講呢個古今行者嘅志向啊，就係話咧將古代修行人同埋現代修行人咧，佢哋當然啦，佢哋嗰個蕅益大師嘅現代，即係佢自己對我哋嚟講都係古代嚟㗎啦。不過係佢就仲比即係再之前嘅人修行嘅人就做一個比較啊。咁我睇下佢講古代修行人咯。古人發心出家，必次自參學，由痛念生死事大，無常迅速啊！此身不向今生度，更向何生度此身啊！古人發心出家咁點呢？就一定咧立定志向，好好參學啊，親近善知識啊，聽聞佛法啦呢個咧就係呢個古人啦佢哋呢個去呢個學佛嘅時候，咁點解佢哋有咁嘅志向咧？咁其實咧，因為咧佢哋有三個覺悟嘅。第一個咧就係痛念生死事大就係話咧，因為咧古人咧佢哋察覺到咧三惡道咧，即係我哋輪迴咧，其實好痛苦嘅呢一個大事嚟嘅因為咧佢見到呢個生死嘅過患生死事大所以喺當中咧，佛法強調咧生，其實咧我哋一般人咧我哋就驚死啦好多人都驚死病怕病怕死其實老實講，從你第一日出世喺呢個世界裏邊咧，咁點就肯定一定會死㗎啦，係咪？所以其實咧，如果你真係驚死嘅話咧，就最好就唔好生喺呢個世界度，呢個先至係解決方法。因為我知我哋要出生喺呢個世界咧，冇人唔死嘅。所以咧，古人咧就係喺佛法裏邊咧話，如果我哋唔想要死即係我哋如果我哋唔想死嘅話咧，最緊要就唔好受身即係唔好出生即係唔好話一直喺呢個六道輪迴裏邊咁如果冇生咧，當然就冇死有陣時咧，有個義工咧，有啲義工咧，佢即係走嚟我哋醫院嗰度做探訪啦，探訪一啲病人啦。咁跟住啲義工咧就覺得咧好擔心佢成日見到嗰啲病人嘅時候咧，哇！嗰啲病人真係好辛苦即係你喺呢個見到啲公立醫院嗰度啲病人，哇！又俾人綁住即係去到佢哋又唔可以落床咁樣，見到真係好辛苦，好似呢個即係活喺地獄嗰度咁樣。當然啲義工見到都心驚膽戰都喺度，佢就有講話，哎呀！我有時候咧個心都好噏嘅，點解咧？即係好擔心咧，有朝一日咧會唔會我都係咁即係佢哋都係呢啲老人家老咗病咁樣所以有擔心有朝一日我都會唔會係咁樣其實咧其實呢個咧就係話證明咧，你走嚟醫院度做義工咧，其實好好嘅，日日提醒你點話俾你聽，快啲修行好好趁住而家咧，你仲有呢個精神體力快啲好好修行如果唔係咧，你終有一日咧，你就好似嗰啲病人咁咧，瞓咗喺張床度嘅時候咧喺度受苦，就算俾你90歲、100歲，咁點咧？最終咧，你就算咁長命你都係呢個老病走唔甩都係受苦所以咧如果你見到咧咁提醒自己咧，趁住而家咧年輕力壯咧快啲精進努力咁呢個，所以我哋話如果我哋真係害怕嘅時候咧，害怕死咧最緊要就唔好受身咁喺我哋喺呢個阿伽曼尊者嘅傳記裏邊咧，阿伽曼尊者咧就係一個喺泰國嗰度好出名即係大家都認為佢已經成就咗阿羅漢嘅一個出家人嚟嘅1970幾年嘅時候咁阿伽曼尊者咧就講話咧，有一日咧有一個夜晚咧，佢咧喺呢個大樹嗰度打坐咁跟住咧打坐嘅時候咧，佢見到咧一棵大樹咧就倒下啦，即係嗰棵大樹就連根拔起，就成棵咧就瞓低咗啦。咁其實代表咗乜嘢咧？其實咧就係代表咗咧呢個咧佢嗰個生死嘅樹已經倒咗落嚟啦，即係唔會再繼續啦，生死已經斷啦咁喺嗰個時候咧，所有嘅天人咧，即係佢見到啲天人咧喺度讚歎。
咁啊呢個因為咧呢個又出咗個聖人啦嚇，因為佢證得咗聖果啦。咁啊睇天上面咧就降落咗好多曼陀羅花。咁啊尊者阿加曼咧，佢嗰陣時咧就寫咗佢個心情啊，就話咧佢咧忍唔住咧就流眼淚啦嚇。咁啊點解咧？點解佢會流淚咧嚇？證咗阿羅漢果，點解佢會流淚咧？因為咧佢話咧佢見到咧佢無量嘅生死痛苦啊！就喺嗰刻咧就結束咗啦，即係佢唔使再過嚟喺人間嗰度輪迴啦嚇。咁佢非常之感動啊，因為咧佢睇到咧，因為你即係佢已經證得聖果咧，佢當然睇得翻佢過去生啊，過去一世又一世嘅輪迴啊。佢睇到每一次嘅輪迴嚇，每一生每一生從呢個生命開始到結束都累積咗好多好多嘅痛苦，即係佢都有好多嘅痛苦。每一次受身即係你諗下我哋從細到大其實而家啲人都已經叫做好咗好多噶啦如果你睇下啲以前啲古人又喺戰亂或者有疾病即係會生存喺呢個世界嗰度咧就好辛苦當然病死就都一樣更加辛苦添啦所以咧佢而家咧佢啲痛苦咧全部已經停晒啦，所以佢就話。我身已盡，梵行已立，所作已辦，不受後有佢無量嘅生死咧，終於喺今生咧結束咗啦。然後咧內心咧就生起一個非常之感恩呢個感嘆感恩嘅心咁咧因為咧佢對佛陀咧係真真正正非常感恩，因為佛陀講嘅四聖諦佢終於證到啦因為佛陀講四聖諦教我哋點樣去開悟。而佢終於就跟住佛陀呢條路咧，佢真係證得正果啦真係可以開悟到啦。佢話佢願意從而家開始盡未來際不斷咁頂禮佛陀即係對佛陀非常感恩之後咧先至可以話咧生死事大，關鍵咧就係話，所以我哋關鍵就係個身因為我哋喺三界裏邊咧每一次受身咧都夾雜咗好多生老病死好多痛苦喺入邊。所以咧，痛念生死事大咧，就係對住我哋咧呢個來世安樂嘅期待其實咧，我哋咧即係雖然咧，即係你去講我就未有好似阿加曼尊者咁呢個開悟咗啦。不過咧，我都係覺得咧非常之感恩佛陀即係咧，因為咧可以感覺到咧呢個佛法咧，因為我哋學咗佛法啦，就少咗好多煩惱。即係好多時候咧，見啲人咧走嚟諮詢咧，好多好多唔同嘅煩惱我哋學咗佛法我哋學佛法又有機會出家咧好多好多煩惱咧，其實免咗好多煩惱跟住咧，仲有咧將來仲有個極樂世界可以去喎所以咧就真係非常之感恩佛陀因為我哋學佛法咧，咁呢個痛苦咧其實已經少咗好多。第二個咧就係無常迅速就係話咧。呢個係對住我哋今生安樂嘅貪求因為咧今生咧都係暫時嘅因緣好快咧就會過去噶啦，所以咧我哋唔好俾過去嘅福報障礙即係唔好貪求我哋過去嘅福報，因為咧我哋咧好快，其實呢一世咧好快就過噶啦即係唔好咧喺度貪着住，可能你而家身體仲好健康，或者都仲有翻啲錢或者有個好好嘅家庭咁但係咧，我哋好容易貪求，但我其實咧無常迅速好多時候咧呢個無常一嚟咧我哋就乜都冇晒噶啦第三個咧就係此身不向今生度更待何生度此身呢個咧就係話俾我哋咧聽要精進我哋咧淨係睇到生死事大，無常迅速當然咧亦都明白到咧我哋流轉咧係痛苦嘅但係咧我哋咧。就成日咧都會有一個懶惰嘅心就諗住哎呀唔緊要啦，今世唔得咪下世咯慢慢嚟啦今世冇辦法了生脫死咪下世咯但係咧藕益大師就話俾我哋聽咧，就話如果我哋今世唔把握機會此身不向今生度呢更待何生度此身咁你可能下世你係咪仲有機會學佛咧？仲係咪咁因緣具足咧？咁你嘅話咧就唔一定嘅喎，下世唔一定有咁嘅因緣嘅喎。記得咧阿加曼尊者傳咧又提到一件事就係話咧佢咧
每成好多時候咧，夜晚咧佢都會同嗰啲咧呢個沙彌啦，即係佢嗰啲弟子啦，喺度開示啦。咁佢往往咧開示咧就一開始咧就3-4個鐘嘅，跟住啲嘢咧就重複重複，即係都算係好囉嗦咁樣啦，即係好似呢個將啲嘢重複講又重複講。咁跟住咧佢哋啲徒弟咧就要坐喺度咧餵蚊喎，即係唔知大家咁舒服坐喺度有冷氣喺入邊。因為佢哋喺森林度啊嘛，咁就又蚊又多啦，又熱啦，咁坐喺個森林入邊咧咁半夜3更呢個尊者咧又將啲開始重複又重複講啦，講嚟講去3幅被啦，即係好似咁樣啦。咁咧佢咧就其中一個呢個弟子咧一個沙彌咧一個年輕嘅呢個徒弟咧個心咧就喺度諗咯，個心就即係忍唔住喺度諗啦。佢話：唉，真係煩死啊！唉，呢個還定呢個世界咁多人都生死輪迴啦，都唔差我一個啦。我做乜鬼咁辛苦又出家即係喺度坐喺度，夜媽媽坐喺度餵蚊又聽埋嗰啲重複又重複嘅開示跟住呢個心咧就喺度開始打妄想啦，開始喺度諗啦。唉，我真係愚蠢啊！我其實咪其實其他人咪一樣生死輪迴，我點解又唔可以生死輪迴啫？做乜要喺度出家咁辛苦咧？就喺度修行咁樣咧？跟住咧加曼尊者咧講下咧，即係講下佢嗰啲3幅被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開始鬧咯，就話有啲人喺度妄想，話覺得自己同其他人一樣生死輪迴都就可以一啲都唔珍惜眼前嘅機會。你以為你過咗呢一生而家咁好嘅機會俾你去呢個修行，你以為你呢個你過呢次機會之後，以後咁容易有呢個機會如果你唔珍惜嘅話咧，一直喺度生死輪迴，一直喺度受苦嘅啫。咁咧就咧教訓咗佢弟子一輪所以咧我哋咧就話我哋都係我哋就千祈咧就要即係好似嗰個要勉勵住自己，千祈唔好有呢個懈怠嘅心千祈唔好就諗住因為我都遇到有個學佛嘅佢雖然嗰啲學佛都唔係好正知正見嗰啲啦又叫做學咗幾廿年啦，又話佢一日嗰時同我話一日唔知仲成4-5部金剛經即係佢做好精進嘅時候，佢念經念得好精進嘅時候，結果後尾咧佢就即係最近就病啦，生病啦生病咧，跟住咧佢咧就開始咧就覺得咧。念咁多經原來冇用嘅，原來都會病嘅，即係原來咧又開始咧就退心啦，就開始咧就喺度諗啦喎，學佛學得咁辛苦嚟做咩咧？其他人唔學佛咪又係咁，即係唔學咪又係咪係咁樣生活我做乜要咁辛苦咧？咁樣其實咧呢啲真係好愚痴嘅方法啦，即係好愚痴嘅諗法嚟嘅即係我哋要知道咧。當然我哋學佛咧唔代表我哋唔會老唔會病但係咧我哋咧要有個智慧喺度我哋要有個智慧，但係當你呢個老病嚟嘅時候咧，你最緊要就唔係苦就唔似好似一般人咁樣咁苦同埋咧我哋呢個學佛嘅時候咧，我哋就係斷生死斷輪迴即係咧係幫助我哋咧跟呢個生死輪迴咧更容易斷即係我哋唔係話呢個好千祈咧就唔好諗住咧學佛咧學咗咧就等於你唔會老病死，唔係嘅只係咧我哋更有智慧我哋更有智慧嘅時候咧，我哋嘅苦咧自然咧就會減低當然最終我哋講話如果你係修淨土嘅修成土中咧，即係如果你夠精進咧，甚至可以預知時至即係嗰個咧，佢只不過佢自己咧就唔夠精進，同埋咧佢咧就呢個即係佢自己係喺度念經啫即係好似念咁多片金剛經，但係咧佢念咧又冇，佢根本都冇理解呢個空性即係佢都冇呢個空性智慧喺入邊所以就係話咧，我哋一定要好好咁把握嘅呢個機會咁咧喺呢個網上邊度咧有一個文章有一個文章咧就係呢個1994年四川嘅寂空法師咁佢就講到咧就係佢睇到自己嘅宿命咁睇到佢自己點樣生死輪迴就講到咧佢話咧喺600年前咧佢曾經係一個比丘啦
20幾歲出家，受過三壇大戒，修行咗50幾年咁啊，即係70幾歲往生啦20幾歲出家喺600年前喎。佢學佛修行呢，就因為佢學佛修行呢，所以佢做咗唔少好事。但係呢，由於佢貪戀呢個塵世希求人天福報最終呢，佢呢就冇脫離生死輪迴，咁啊反而呢，最後呢就喺三惡道受苦點解佢咁樣講呢？佢呢其實呢，佢呢出咗家當然佢嗰600年前佢一個出家人做咗好多好事。咁啊跟住下一世呢，就因為佢個福報呢，佢呢就去咗一個有錢嘅財主屋企成為咗一個公子哥兒成日呢就喺度花天酒地，身邊呢就有8個侍女雖然唔好色，但係貪名貪財貪利呢好嚴重，做咗唔少惡業咁呢嗰世死咗之後呢，因為佢個福報真係實在太大啦個出家所修行個福報太大，咁又去咗一個呢一個做官嘅家庭裏邊咯喎。咁大咗之後呢，佢呢就做咗呢個將軍去領兵打仗。當時呢，佢呢個仲威風比前一世仲威風有侍女呢24個威風凜凜要乜有乜有享唔盡嘅榮華富貴食唔完嘅山珍海味成日都喺度花天酒地。咁呢，因為呢吃喝玩樂就做咗好多惡因啦，尤其是佢領兵殺人殺咗好多人咁將啲人個人頭抌落啦，即係斬啲人嘅人頭啦，拋個屍落江河啦。咁就算呢對方呢，即係啲敵人呢匿喺個草叢嗰度呢佢呢都要將佢掹出嚟殺跟住呢就結咗好多怨啦。咁結咗好多怨之後呢咁佢福報就享盡咯喎嗰2世就用晒去出家修行嗰啲福報啦。咁由將軍死咗之後呢，就投身去三惡道。投身三惡道點呢？就做咗呢個蛤蟆做咗3世咁呢個蛤蟆呢，就呢因為佢前世呢領兵呢，就將啲人呢就掹出嚟斬佢個頭嘛。咁你知呢個蛤蟆呢，就俾人一吊到就斬咗個頭啦斬咗個頭呢跟住呢又因為佢就曾經將啲人呢拋屍喺江河所以呢喺佢做蛤蟆嘅時候呢，又俾人打啦，又俾人吊啦，又俾人呢個即係呢個剝皮啦腐爛發臭啦咁做完3次蛤蟆之後呢，就做咗四次山雞咯喎做4次山雞呢，就償還佢做將軍嘅時候呢，就將呢個指揮啲士兵呢即係話呢償還佢嗰陣時呢，就係做將軍做財主嘅時候呢，貪口腹之欲成日呢就喺度呢個食肉食呢個雞呢個豬牛嗰啲咁所以呢，就俾人呢做山雞之後呢，就俾人捉啦、湯煮咁樣啦還呢個宿業債。咁做咗山雞之後呢，跟住呢又做豬咯喎做咗3次豬。咁呢呢個呢，就係又係償還呢佢當初呢做財主做將軍嘅時候呢，好食懶做飯來張口衣來伸手咁成日食肉咁做咗啲惡因咁呢個豬呢，就食咩呢？就食呢個大家知食潲水即係佢以前呢浪費食物做呢個財主做將軍嘅時候呢照好多嘢食，跟住又食唔晒咁佢所以呢，就而家變翻豬呢，就食翻佢啲潲水食翻嗰啲剩翻嗰啲食物咁又俾人呢，就千刀萬割咁所以呢，就呢還債一路還債咁當然佢又因為呢，佢一個即係佢喺呢個定中呢，睇到佢多身咁樣受苦就非常之傷心咁樣就落喊啦因為佢呢，就喺度見到佢嗰個輪迴非常之難過。佢話佢曾經呢，出家600年前呢，出家為真修行咗50年，但係因為呢，就貪圖人天福報即係貪圖呢個享福，終於呢，一念之差就享完福之後呢，就入咗三惡道10次輪迴咗喺三惡道10次然後呢，就浪費咗整整600年600年之後呢，今日呢，佢先又翻嚟做人之後又出家又見到自己嘅生死輪迴
所以咧都忍唔住咧就流淚痛哭所以佢都咧喺度立志咧就係話，佢都將來咧都係要往生淨土因為咧佢見到咧呢個生死輪迴咧真係太可怕咁所以我哋咧就係往往都係咁即係我哋咧就如果我哋唔把握住今生咧，咁你唔知道咧來生嘅時候，可能你今世即係唔好，即係你可能修得都唔錯嘅我哋話三世冤即係呢個印光大師成日三世冤就係話今世你都修得唔錯，但係又冇了生脫死又冇呢個心去極樂世界咁咧，終於因為你有咁嘅福報有咁嘅福報咧，咁跟住下一世咧就享富貴。咁通常啲人一享富貴點享富貴就梗係唔想修行啦，係嘛？你享富貴，好多見到好多享富貴嘅人，即係唔好講咩啦，連食素都唔想嘅，因為佢有富貴嘛有錢咁你唔使係嘛？咁所以咧就要想榮華富貴，享完榮華富貴之後咧咁做咗好多惡業，咁呢個惡業咧就嚟啦所以我哋話咧，我哋真正把握咧唔係來世而係今生來世咧係一個你係即係唔可知嘅，即係唔知道我哋來世有冇機會嘅。所以話咧，此生不向今生度更待何生度此生所以我哋覺悟到咧，生死事大，無常迅速我哋應該知道生死呢件事係要今世解決，唔可以期待來生呢個就係一定要咧覺悟呢樣嘢所以三燈呢個啦所以三燈九常八成煙水，不但其勞，念念了當大事呢度講乜嘢呢？咁講到咧古人咧願意外出參訪善知識，三燈九常係咧就係講雪峰禪師雪峰禪師咧就係話咧佢啱開始嘅時候咧唔明白佛法嘅內涵，咁佢點咧？佢咧就三登，就係咧三登頭子山去參訪呢個大同禪師。九常就九上洞山去參訪洞山良介禪師八成煙水就係講咧善財童子53餐經過110個城鎮嘅煙水人家。咁佢哋點解咁願意咁辛苦去參學呢？因為念念了當大事呢件事呢係一件大事，因為呢無量劫裏邊呢我哋得到人生呢非常之唔容易嘅，咁而且呢仲可以遇到佛法咁我哋喺無量生命裏邊呢出現咗呢啲一個即係咁好嘅機會呢，當然要好好把握所以呢佢哋就講到古人呢。無論咧千山萬水就係為咗求呢個佛法千山萬水佢哋都要去當然而家咧就好容易啦，而家大家打開個 YouTube 咧就大把啦即係呢個大把呢個講經說法嘅無論你咩宗派甚至連嗰啲以前往生咗嘅大德嗰啲法咧你都可以聽到而家咧就幸福好多古人咧就為咗聽一句跟呢個大德一句經一句偈就要千山萬水長途跋涉咁樣去但係往往係因為咧佢哋咧千山萬水長途跋涉咁樣去咧，所以咧嗰啲大德咧俾佢哋往往就係俾佢哋一句説話咧，佢哋都銘記於心嘅佢哋咧都真正好好咁樣去學銘記於心調翻轉咧，我哋咧因為睇太多，因為我哋呢個太容易啦，呢個聽經太多人講太容易啦，往往咧就行到門口都唔記得晒，問你講啲乜好似嗰陣時我師傅就佢話佢成日啲人咧都走嚟聽佢講經好多人聽佢講經但係咧個個都話大師你講得好好非常之好跟住大師你話我講得咁好咁你講翻3句俾我聽下，我頭先講嗰啲乜，你講翻3句俾我聽下。跟住咧，往往啲人咧3句都講唔出。我哋咧就係真係太多啦。咁古時啲人咧就唔係啦。真係咧非常之好即係咧佢哋咧你即係同佢講一句説話咧佢咧就呢個。銘記於心銘記住一直喺度用就好似呢個
呢個有一個諦閑大師啊，咁又講到咧佢有一個徒弟即係之前有講過，叫做個名都唔知嘅，就係叫過樓像啊。即係講咩咧？就係話咧，佢有個同學咧就係細個嗰時咧喺鄉下嘅同學嚟嘅。咁佢咧就即係佢咧就冇讀啲咩書，即係大家都窮啊。咁終於咧佢咧大個咧就幫人哋負責補下啲鑊補下啲碗啊。咁都係呢啲好窮嘅，即係賺唔到幾多錢嘅呢啲生活啦，好窮嘅。咁一次見到呢個諦閑法師嚟咧，見到哇大和尚好多人恭恭敬敬又供養就好多人圍住佢佢個心咧就好羨慕，因為大家以前都係讀嗰啲卜卜齋嗰啲同學嚟嘅咁非常之羨慕呢個諦閑法師，咁就要求諦閑法師咧就收佢為徒啊。咁諦閑法師咧就話啦，其實嗰陣時咧佢都只不過30幾歲啫，但係咧即係古人咧都30幾歲都叫年紀大㗎啦。咁即係佢就話：你年紀都咁大啦，咁你又冇文化又冇文化，你出家嚟做乜嘢咁樣即係佢意思就嫌佢咧就你乜都唔識，咁你出家嚟做咩？咁跟住佢，但係咧佢個同學咧苦苦哀求即係見到佢佢就我真係好想要出家即係我即係佢唔想再喺度咁辛苦喺度幫人補鑊咁樣咁跟住諦閑法師就冇辦法啦就俾佢出家，就話好啦，我俾你出家，但係咧你而家咁樣咧你入去廟度住咧，你乜都唔識咧一定俾人恰嘅，俾人嫌嘅。咁咧我就揾個即係揾個一間細細間屋俾你住揾幾個居士供養你3餐叫個阿婆幫你洗衫咁煮飯俾佢咁同佢講話你就喺度念佛念阿彌陀佛呢個念攰咗咧就休息休息夠咧就繼續念咁就咁樣啦你就繼續喺度做啦真係好乖喎，佢真係一句阿彌陀佛念到底喎，即係好似諦閑法師講念攰咗就休息休息醒咗又繼續念終於咧佢咧有一日咧就同我煮飯嘅婆婆講咧你呢幾日唔使嚟㗎啦個婆婆咧就以為咧即係佢可能出去探下朋友啦咁樣過咗幾日之後咧再翻去咧佢一見到嗰個咧佢入去咧叫個師傅冇人認啦。佢一入去咧嗰個師傅咧居然就已經企喺度咧，就咧一隻手咧就已經往生咗啦，企喺度往生咗啦一隻手咧就揦住一個銀元咁咧嗰啲人咧睇到咧就話咁點算快啲叫佢師傅過嚟，即係叫諦閑法師過嚟因為呢個佢徒弟嚟噶嘛即係叫諦閑法師過嚟。咁因為你知以前又冇車又成即係啲交通唔係咁方便諦閑法師落嚟咧都要行幾日行到幾日咧佢足企足幾日佢往生咗，佢可以企足幾日等諦閑法師落嚟一落嚟之後咧諦閑法師就非常之讚歎話：哇！你真係呢個你真係收到啦你呢個甚至呢個咩名山方丈都未必做到你咁嘅功夫可以企喺度預知時節企喺度冇病冇痛咁樣就往生啦所以你睇到咧，其實諦閑法師咧佢教咗佢啲咩一句啫喎，就係叫你念阿彌陀佛，念攰咗就休息休息好就繼續念，然後乜都冇教過佢喎乜都冇講喎，咁佢亦都唔識其他嘢嘅喎佢淨係聽咗呢一句啫聽咗呢一句之後咧，但係佢奉行到底奉行到底咧終於咧就有成就所以我哋諗下咧，我哋而家啲人咧聽咁多我哋聽呢個聽嗰個但係有幾多個咧，即係好似呢個咁樣咧，可以咁有成就咧所以我哋講話唔係話一定要聽好多，但係咧就係話你聽咗之後你有冇用最緊要咧就係有用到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先休息10分鐘先再繼續。